嗱，即係話俾人哋春來話俾你聽啊，有個 friend 飲咗你啲沖涼水，咁點講好咧？係咪先？今日天朗氣清，風和日麗，天氣好好啊嚇！咁咧同大家溫下書，咁咧鑑於咧前排咧就有啲故事都幾有趣嘅，咁啊教下大家，大佬傑飲咗我啲沖涼水，到底點講好啦？大佬傑啊，大佬啊，個個都識㗎，又係啦，係咪先？大佬你同誰點嗌大佬㗎？Big Boss 係咪？咁啊 Big Boss Kid 喎。咁啊，大佬傑啦，就咧飲咗我啲沖涼水，飲又好簡單啦，係咪先？由細都學到大噶啦，咁咪 drink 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因為 drink 咗嘅意思係咩？已經飲咗啦嘛，係咪 ？drink 咗即係 drink 啊 ，drink 我啲沖涼水，沖涼係咩啊 ？waterfall 咯，嗱教下大家點串好冇？係啊 ，water 係咩啊 ？water 啦，係咪先 ？fall 咧 foul，記住啊，翻去好好地溫書。OK，增長你嘅知識。